Uncle G，你快啲企起身俾大家睇。係嚟。咦，你個 B B 去咗邊度啊？卸咗貨。 B B 咧？卸咗貨，卸咗。2個月前咧有脂肪肝仲喺中度嘅，2個月後冇晒啦。佢好犀利啊！佢咧，你睇我而家啲衫，你睇我而家啲衫咁樣㗎，你睇，係啊，即係5月29號咧做 body check 咧，有醫院報告咧係100 kg， 跟住咧講緊8月9號咧做 body check 咧，俾張相人嚟睇啊。好，佢係講緊得翻90點幾，唔夠呢個91 kg， 即係瘦咗9 kg 又多，即係超過20磅㗎咯。超過20磅。嗱，你睇之前嘅我係咁樣㗎嚇，即係好有斤兩㗎嚇。而家打咗個9折㗎啦，已經。推咗邊啊？你啲肉？排咗出嚟啦。點排啊？教下大家點排先。健康力系列嘅一個係健康力纖，另外一個健康力肝。點做到？嗱，好啦，講俾大家聽，健康力纖咧主要就係針對咧係皮下脂肪嘅，咁咧就主要咧佢就針對胰島素，佢個主要功能咧就針對胰島素。只要你胰島素唔抗咗咧，你平時食嗰啲粥粉麵飯都係澱粉，澱粉咧就會即係你個就會變咗做肝就會變咗做糖，糖之後咧就會變咗做葡萄糖。如果你嗰個比例適中咧，葡萄糖就會喺小腸度咧就可以供應你嘅身體嘅能量啦。但係好唔好彩咧，就係我哋食得太多澱粉，又或者你食得太多其他嘅精製食物之類咧，咁佢就會積聚咗就變咗脂肪，又或者係女性特別犀利咧，就係因為你仲多咗個原因就係荷爾蒙嘅變化。好多時啲女性咧後生嗰時好苗條嘅，但係一到某年紀突然間會開始嚟咧，就係因為荷爾蒙變化。咁而健康力纖咧就係主要咧就針對呢個荷爾蒙同埋即係呢個胰島素。佢有咩成分咁犀利啊？佢係 Berberine， 中文即係如果國語咧就係講石油坡謝，因為佢中間個字咧我問咁多人廣東話都冇人講到正確咁，所以我話咗俾你聽。係啦，咁佢係 Berberine， 咁呢個咧就係主要就針對皮下脂肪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你有啲黐肥啊，即係有啲黐肥或者你嗰啲肉咧係好米芝蓮。係啦，即係好肥好圓嗰啲咧，咁就你要食呢隻啦。嗱，我唔知講唔講得㗎，人哋出面嗰啲咧20%、25%，我見你97喎。係啊，我又唔使錢㗎，我哋唔係梗係要錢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想要有效果啊嘛。如果唔係我點能夠2個幾月減咗成9點幾公斤？人哋咁1粒可以做人哋5粒喎。差唔多啦，係啦，4、5粒啦。咁因為咧你要因為如果唔係你冇效冇意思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呢個咧就主要係針對係控制你，即係幫助你嘅唔好有胰島素抗咗。咁你咧你就會可以好快速去排解啲脂肪咯。咁嗱，如果你有夜尿咧，就話俾你聽，你基本上都就唔會有夜尿。通常都係你因為有呢個肥胖啦，同埋就係你嗰個糖尿啊嗰個問題咯。係嗱，咁如果係 B size 嘅朋友仔咧，只需要食1粒嘅啫，即係160磅樓下。如果係 plus size 嘅朋友仔，譬如好似我咁樣嘅，你就食2粒。咁如果話我好快喎，明明一座山想變半座山想快啲嘅，咁你一日可以食到4粒嘅。唔應該係啦，但係你可以食到4粒，但係唔應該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俾大家嘅指標咧就10%。你唔好當佢係魔術先。總之我哋而家就講緊你食10%。如果你係160嘅，你就減10%減16磅就 OK 啦。咁即係一日都係咪食2粒？2粒夠啦，夠啦，太犀利啦，所以2粒就夠啦。2粒就夠啦。好，咁跟住呢一個咧，呢個係減內臟嘅喎。呢個就減內臟脂肪。嗱，咁呢個咧主要就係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最明顯就脂肪肝，因為脂肪肝咧香港27%人口有嘅。4個億個喎。冇錯，同埋咧有啲好瘦嘅人咧，佢都會有脂肪肝。只要佢瘦嘅人一突肚腩，就話俾你聽，佢雖然佢冇去測，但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瘦嘅人佢一突肚腩咧就係有脂肪肝。我識嗰個瘦嘅人唔突肚腩都有脂肪肝。冇錯，呢個同食嘢有關係，因為啲精麵又會令到你個肝會發炎，咁就會容易會有脂肪肝咯。咁所以講得好清楚啦。嗱，啱啱嗰隻咧就係我哋嗰個健康力纖咧，主要就針對皮下脂肪。呢個健康力肝咧就針對係內臟脂肪。咁大家聽得明咯。咁咧嗱，呢個健康力纖咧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咧係比較寒嘅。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咧就可能會食完之後咧，佢會係排便都會軟啦，又或者有時候佢會便秘啦。咁我哋會係自動會跟一包呢個送一包呢個益生菌嘅。呢個益生菌係俾你備用嘅啫，就唔係叫你一定要食嘅。如果你冇話排便好水啊、好稀啊，又或者你冇話便秘，你就唔需要食。但係如果有水有稀或者係便秘嗰啲，你食一粒就夠。或者好黏嘅，點解咧？冇錯啦。你諗下，你少咗嗰20磅，你當我啊，嗰20磅佢都屙翻出嚟㗎嘛。冇錯。就係可能話我覺得屙多咗啊，或者我啲便便軟啊，就因為你屙咗出嚟入邊大嘅油分比較多。你好簡單，你問下自己就得㗎啦。你譬如你食嗰啲好油嘅，食嗰啲四川火鍋啊咁樣咧，你跟住排便你都會有啲反應，一定係咁嘅，冇辦法。好。嗱，咁跟住我哋呢一個啦，我唔知係講唔講得㗎啦。出邊咧可能咧做20%啦、25%嘅成分啦。我哋呢個標準化咧係講緊咧有呢一個嘅80幾個%嘅。你講呢隻講啦。脂肪肝啊，呢兩隻啊嘛，蘋果啊嘛，再講係咁呢一個咧，我唔知講唔講得㗎，因為咧講緊出邊咧可能咧類似人哋咧20%啫，我哋唔好講到咁犀利幾多啦。係啦，人哋我哋又比較高少少嘅各位寶貝嘅成分咧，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出眾㗎。咁同你哋出邊買嘅成分咧嗰個比例咧會唔同好多嘅。咁佢嘅成分咧嗰個濃度會高啲啦，所以個效果就會勁啲。咁所以你睇到阿 Uncle G 咧，佢本身咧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各位寶貝，係我唔記得咗講喎。佢之前咧講緊29號嘅時間咧係有糖尿，仲有中度脂肪肝。咁佢講緊咧70日時間咧，佢嗰個中度脂肪肝冇錯啦，糖尿都冇咗，所以咧呢一個 Marble 咧係非常之正，中意 Uncle G 嘅產品朋友仔就可以加。係啦，咁最後話埋俾大家聽啦，我哋今日獎超癲優惠，下次就冇㗎啦，因為燃油附加費問題啦、成本問題啦、廠嘅合約問題啦，因為英國嚟嘅大佬，咁佢哋咧就會加價㗎啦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咧做緊買4樽咧就會有額外8折㗎啦，咁所以記住打握啦。